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哋嘅 channel 啊！魔術師帶你探世界。話說我哋之前咧嚟過一個眼鏡店咧度拍攝喎，咁咧有朋友咧都嚟試過配個鏡片咧，覺得好滿意喎。咁但係咧其實配眼鏡咧都有好多疑問嘅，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就會請呢個金型達人嘅老闆娘周小姐咧就去同大家解答一下關於咧配眼鏡嘅一啲疑惑啦。咁同埋咧今日都會帶大家咧去福田咧睇有咩好食嘅。金型達人咧而家做緊呢個周年慶啊，有好多優惠介紹俾大家噶喎，一定要睇到最尾咧，咁睇下有咩優惠可以帶翻屋企。有咩着數啦？咁我哋一齊去邊啊？好，Let's go！大家咧買眼鏡咧最驚就係買到假貨嘛。聽新聞咧有好多時候咧翻大陸最擔心嘅，明明想買蔡司變咗翻去咧，原來嗰個唔係真正嘅蔡司。蔡司其實咧喺呢度都有啲防偽嘅方式咧，可以俾我哋咧買嘅時候咧更加有保障噶喎。呢幾年都好多假嘅嗰啲蔡司，所以咧蔡司今年咧又提升咗啦。係啊，舊年咧就係喺嗰個授權書上面咧有一個二維碼係靜態嘅，所以有好多人咧都會俾人哋借咗去用。但係今年咧就唔可以啦，今年係動態嘅，動態嘅咧佢30年之後咧就過咗噶啦，所以人哋借唔到去用嘅。所以每一間嗰啲授權店咧都有翻佢自己嘅公司嘅二維碼嚟嘅，係蔡司授權嘅。所有蔡司都有一套包裝袋嘅，呢啲全部都係未鉗過嘅，你第一次就會鉗開佢，由客人自己掃一掃，再進入我哋呢個蔡司官方俾我哋嘅二維碼，再掃一掃進入蔡司官網登記。登記完之後呢，佢就會顯示嗰個客人幾時配咗蔡司咩嘢，右眼係幾多度，左眼係幾多度，全部都清清楚楚。你配嘅係乜嘢嘢，1分都唔會少嘅。嗰塊鏡片上面有一個 QR code 啦，咁然後每一塊鏡上面咧都有一個蔡司嘅 logo 嘅喎，係咪？係啊，每一個蔡司上面都有一個 logo。如果配漸進嘅話，佢漸進配咩系列呢？上面都好清楚嘅，又有個 logo 係顯示嗰個系列嘅，所以揀唔到嘅。嚟緊呢小朋友咧放暑假啦，可能咧大家咧都要 check 個度數有冇升到，或者小朋友咧而家戴緊眼鏡啱唔啱使。咁原來佢哋而家咧都有啲新嘅小朋友鏡片咧，可以俾大家選擇嘅。之前咧我哋一路都係賣嗰啲開雅啊、法國伊士路嘅星控翠啊、德國蔡司嘅小樂園啊，而家呢3大品牌咧佢都出咗個防控鏡片係升級版嘅，譬如呢隻啦，呢隻開雅嘅，而家香港都好 hit 嘅，理工大學研發嘅叫做 IQ 鏡，我哋就叫做新學樂嘅3.0，係最新版本。如果近視度數咧15個月內長咗50度或者50度以上咧，係免費更換嘅。之前就係半年嘅保險，而家係15個月嘅保險，咁有實力佢先肯幫你保15個月。同埋小朋友咧成日睇電視打機啊，或者咧好勤力咁溫書咧，佢哋近視度數好容易就會升嘅，咁所以如果 keep 住咁樣去監察住咧，好緊要嘅。咁同埋佢哋有本書仔嘅，係咪？凡係喺我哋呢度配嗰啲青少年嘅嗰啲近視防控鏡片咧，我哋都會幫佢開一個檔案嘅。我哋咧就會定期會提醒佢嚟檢測度數，咁咧免費嘅。係啊，免費嘅。如果佢唔得閒咧，就喺香港嗰邊檢測，發個資料俾我哋就睇下佢嘅度數有冇變化啦，冇變化就繼續啦。如果有變化咧，我哋就會再跟蹤佢嚟換鏡片咯。咁樣密切跟蹤住佢，小朋友咧變高度近視嘅機率就會少咯。咁非常之好，有保障，即係好似你買電視、買相機咁樣，都會有一個保育期嘅。哇，見唔見到好多鏡框嘅選擇咧？咁呢啲原來全部都係俾小朋友揀嘅，而啲款式都幾靚嘅。係啊，呢隻鏡片咧就係德國蔡司啊最新嘅小童寶，而家又係好 hit 嘅，配得好多嘅。因為鏡片重要，鏡框都好重要嘅，所以我哋揀鏡框咧都要揀啲質素好啲嘅，唔容易變形嘅，好似 New Balance 啦、Ray-Ban 啦，仲有我哋國內最流行嘅鋰白鏡框，我哋都有。有啲小朋友中意 Titanium 嘅，我哋都有。呢度咧就係一啲蔡司嘅鏡框啦。咁原來今日咧有個優惠喎，就只要咧你買呢個蔡司嘅鏡框，咁就可以有同等價值嘅蔡司鏡片送俾你。嗱，好似咧呢一個，我覺得幾靚啊，880蚊。咁其實咧你買完之後咧，咁呢個鏡框咧，咁你可以要啦。另外再叫佢配翻同價值嘅蔡司鏡片。哇，呢個係佢哋嘅周年優惠嚟㗎，靚唔靚咧？呢個綠色都幾好。咁另外咧再高級啲嘅，有一啲咧 Titanium 嘅選擇或者輕身啲嘅。嗱，呢個都係千零蚊嘅啫，1480。呢個好斯文啊，係咪即刻變咗文青啊？咁如果大家個價值啊配鏡片咧，譬如 over 住1480嘅話咧，咁只要補翻個差價咧，咁就可以得到噶啦。見到有啲新嘢喎，周小姐，呢啲係咩嘅運動眼鏡嚟㗎？好多人中意踩單車啊、行山啊，或者去遊艇上面啊、釣魚啊，嗰啲人都好中意嘅。以前咧，好多人咧近視咧就配呢種入邊加嚿嘢嘅，咁有啲人咧就覺得喺外邊睇咧就冇咁美觀，舒適度又冇咁靚，因為佢本身呢個圈細嘛。
而家呢，我哋呢個中國名牌呢，就做咗呢一個一體嘅，又美觀啦，舒適度又高。哇，好勁喎！呢個係有度數嘅喎。係啊，呢個有度數嘅。呢個呢就係方便嗰啲晚黑又踩單車啊咁樣嘅。嗱，晚黑呢佢就係透明色嘅，遇到太陽呢佢就係變色嘅。陣間咧會俾個紫外線俾大家睇下變咗色之後點。佢最正嘅咧就係好似有個框住你塊面個眼仔呢啲位咧，防風防啲沙咧。咁譬如你去沙漠啊玩啊，坐遊輪咧，好似我哋咁喺甲板咧，哇！成日啲風吹到即係眼仔都打唔開嘅。咁呢個 OK 啦，非常之好啦。又或者晚黑人哋踩單車嗰時又有蚊啊嗰啲就可以防下蚊啊嗰啲啦。佢呢隻咧又係技術嚟嘅，呢隻都可以做度數嘅。鑲嵌咗落去。係啊，因為有好多人就中意啲咁嘅薄身嘅呢啲咧，但係咧又想有度數又美觀咧，佢就做咗呢一個特殊嘅啦。呢啲咧佢最高度數可以做到聯合光度950度嘅，所以高度數嘅人都可以考慮。嗱，我哋呢副係800度都可以接受係咪？都好美觀，算太厚。佢個舒適感又好靚。逗喺上手咧，其實都算係輕嘅。戴上去咧，個成個平衡都好靚，好舒服，係咪？唔覺得重？副就係透明嘅，變一變俾你睇下先。嗱，呢個咧就係紫外線嗰啲照燈，我哋整。嗱，而家變咗啦，係水銀鏡片。喺個白色嘅台面俾大家睇下，係咁樣嘅，係水銀反光嘅。嗱，呢個咧就係透明嘅，咁我哋將佢咧放入去嗰個紫外線燈上面啦。哇，好快已經變咗色啦，見到佢。嗱，準備攞出嚟咯喎。灰色呢隻就係。鏡片嘅選擇多唔多呢？多啊！呢個圖片上面嘅顏色你都可以揀嘅，有變色有唔變色，有偏光嘅都有。哦，即係話如果你想遮埋太陽嘅話咧，就揀啲偏光鏡。咁如果純粹變色咧，咁有更加多款式嘅選擇。咁貴唔貴咧？咁樣呢嘅鏡片？唔貴啊！一套加埋個框加埋度數都係1000蚊多啲。哦，咁都好 OK 喎，因為一體成型嘅鏡框其實技術上係有啲唔同嘅喎。仲有我哋係揀咗一隻質素比較靚嘅運動鏡，呢個係我哋中國好出名嘅高特眼鏡，好多運動員都戴嘅呢個牌子，佢嘅舒適度係啊都好高嘅，國內嘅名牌啊都算係咪？係啦，如果你有用過嘅話，咁我哋都要買一副喺遊輪度戴下，放下風，曬太陽同埋睇風景嘅時候用啊！我見到咧今日咧呢度咧好似靚咗喎，係咪裝修咗啊？老闆娘？係啊，Oki 同埋 Ray-Ban 嘅品牌幫我裝修咗個成個櫃好靚，佢哋公司揾人嚟設計啦，咁嚟幫我裝修咯。而家好靚係咪咧？呢個係即係正貨咧，佢哋先至可以用佢哋嘅 logo 啦，同埋用佢哋嘅飾櫃咁樣嘅喎。我哋每一副上面都有呢啲二維碼嘅，公司貼嘅係可以查嘅，每一副都有嘅嗱。咁大家咧只要 scan 翻佢嗰個 QR code 啦，然後咧就入翻個網頁裡面咧，咁你就可以睇到嗰個來源啦。咁就肯定自己買到嘅係真貨咯，而唔係高仿咯。我哋仲有公司俾我哋嘅正品授權書嘅。Oki 咧太陽鏡啦，又或者眼鏡咧都可以配原裝鏡片嘅喎。Ray-Ban 一樣啦，都可以配翻佢哋原廠嘅近視太陽鏡嘅喎。呢度咧非常之大啊，咁啊空間感十足啦，同埋好多嘅選擇，咁總有一副咧係啱你哋嘅，咁你可以慢慢嚟揀你哋心水嘅眼鏡啦。呢度咧有獨立嘅驗眼室啦，咁驗眼嘅時候咧就更加不被打擾啦，可以專心啲配眼鏡咧，最快咧15分鐘咧就可以有噶啦。當然啦，有啲鏡片咧需要訂啦，咁要之後先翻嚟攞嘅，唔想翻嚟咧可以喺香港觀塘都有得取鏡嘅噃。見到好多盲盒啊，原來佢哋都玩盲盒喎。而家係我哋嘅週年慶啊！凡係買滿500蚊以上咧，就有機會嚟呢度抽盲盒啦，100%中獎嘅。同大家講下點嚟啦。如果你由福田過關嘅話呢，搭2個站呢嚟到會展中心站落車啦，然後去到 E 出口啦，轉右，咁你見到有條樓梯行上去嘅，你會見到有一個麥當勞嘅公仔嘅，咁你行上去呢，沿住路牌呢一路行前，沿路呢你會見到好多餐廳㗎，咁亦都有好多清晰嘅指示牌啦，即係金鐘環商務中心 A 座㗎，咁之後呢，你會見到大堂呢有幾部 lift 㗎，記得係5、6、7號 lift 先上到36樓㗎喎。好啦，而家落嚟好食街度咧，睇下啲咩食啦。喺呢個皇庭咧，其實都開咗一段時間嘅。但因為之前咧未曾齊晒啲嘢啦，咁我哋而家一齊同大家咧行下呢個好食街，睇下啲咩正嘢食，好嘛？好啦，呢個好食街，咁啊睇下啲咩食先。咁呢個就飲呢個果菜本味啊，落小排啊，食嗰啲牛扒㗎，有中意食牛扒嘅。哇，再入嚟呢個有烤羊啦，因為今日係平日啦，同埋而家咧4點零鐘，所以未有咁多人啦。咁有潮汕牛肉果條湯麵啦，呢個鴻福
潮啦，蟹食先啦，咦食小籠包嘅呢個，有蟹食喎呢個，哇，跟住好多唔同嘅小店啦，又有煲正宮喎，順德小館啦，咦健味花甲喎，咦望下先，有花甲粉喎，Coco Pie 係啊，Coco Pie嗰邊我哋成日食嘅呢間係，我哋睇下啲咩好嘢先，咦30零蚊一碗啦，花甲粉，咁其實呢間就係煲正宮順德小館啦，咁啊食咩咧？食啲煲仔菜嘅，咁啊夜晚嚟食都幾好喎，仲有一個五指毛肚桑拿雞喎，都係108蚊。哇2個人喎，食晚飯都唔錯啊！津牛記咁啊食牛雜嘅嚇，好似澳門嗰啲咁樣，桂林米粉啊唔使多介紹，即係食米粉噶啦。哦呢間未開檔啊呢間，咦呢間又係食牛嘅喎，好多食牛嘅鋪頭啊呢度。土家鮮肉餅，你仲要食啲餡餅嗰啲都要幾得意喎，啲8蚊個喎，火腸麵線正宗喎，叫阿金啊，啲類似台灣嗰啲喎。哦，又想食呢間，又冇乜人。二人同行喎，69.9。呢個咧一田屋飯團就食嗰啲飯團，好似日本飯團咁樣嘅，但係裡面啲餡咧就係好中國化嘅。哇！呢間牛腩堡喎新開喎呢間牛腩麵，清湯蝦腩粉38蚊，有賓沙腩喎，呢仲有呢個安格斯肥牛撈麵番茄嘅。哇！呢個新開喎，鹹亨馬來榴蓮喎，中意食榴蓮嘅朋友就啱啦。不過你哋唔使預我啊，因為最後你揀咗個東洞，點解咧？因為呢個東洞咧有乾式熟成啊！哇！呢個鬼正啦，好韓式嗰個感覺嘅。東洞最好咧就係呢個炭爐燒烤，加埋呢條煙通咧，好有韓式風味啊！哇，未食之前咧已經成台都係嗰啲小食啦，好正啊！食韓燒咧飲燒豬。呢度咧食韓燒咧就係咧有人咧幫你燒埋，咁我哋兩個咧可以靜靜地咁喺度享受啦。咁都有3種調味料。已經嚟一個五花腩啊，好正啊！最搞笑呢度有風扇，因為佢驚你太熱啦，所以咧反而把風扇咧開住咧就會涼啲。哇！有另外一隻肉啦。哇！呢度有圍裙啦，又唔怕咧食嘢嘅時候咧整污糟啦。尤其是咧我對面嗰個咧係成日會整污糟件衫嘅人嚟嘅，搞掂。雖然今日着深色都着翻好啲。哇！呢個就雪花牛肋，咁啊職員幫我哋烤啦，咁所以唔使理噶啦。阿太太而家整嘅，哇！石鍋飯啊，撈飯啊，係啊，呢好正啊呢個。咁職員咧會幫我哋搞埋啲配菜啊，剪開晒咁樣。哇！而家呢個燒五花肉咯，東洞熔岩雞蛋糕啊，哇！好正咁喎，好熱啊！好似蒸蛋咁樣啊！上面嗰浸咧好多粟米咁樣咧，成個味道咧好小朋友。之前我嚟過一次，好食，所以翻出4個，好食。啲小朋友一定啱食啊！今次咧，我哋叫一個2人餐啦，298蚊。咁如果有 coupon咧，可以再平啲嘅嘢飲咧，就係我哋另外自己加嘅。今次食得超飽喎，我哋覺得4個人食4人餐咧，會唔會更加划算？因為仲有鰻魚咁樣咯。咁今集咧就差唔多啦，記得訂閱、讚好同分享俾中意北上吃喝玩樂嘅朋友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